Hello Marvin 啊，咁啊呢條片咧就會同大家咧分享咧嚟緊星期日嘅賽事啦。咁啊除咗星期日有馬跑之外啦，星期六咧都有馬跑嘅喎，因為咧亦都有澳洲啦同埋英國嘅轉播賽事。咁啊有興趣嘅朋友當然咧就鼓勵你哋玩下啦，係嘛？因為咧外國馬亦都有外國馬嘅好玩嘅地方嚇，因為咧個賠率咧好多時咧都會即係有啲即係大家都估唔到嘅。咁當然啦咁重心一定係擺翻喺香港個賽事嘅。咁亦都咧就好開心啦，就係近期咧即係近期出呢兩條片啦，咁提供個心水都可以咧，即係幫到有睇嘅朋友啦，相信係嘛？咁呢一樣嘢我哋都覺得好緊要嘅。咁希望咧呢個即係咁好嘅形勢可以咧持續落去啦。咁今條片亦都長話短説啦，咁會同大家咧分享咧尾場3班呢個1400米嘅賽事嘅。好啦，而家咧我 Marvin 嘅新片啦，全部都會喺呢個頻道 Marvin 大戶專線嗰度咧上片噶啦。所以咧大家記住訂閱個頻道，同埋咧撳埋個鐘仔，咁就唔會咧 miss 我咧每一次嘅片啦。我都唔會話每一個賽日咧都會出嘅。而家因為咧我好多時咧都會咧即係有啲短 trip 咧飛咗去外國嘅，咁所以咧如果喺香港嘅我都會盡量出片嘅。但係如果唔喺嘅話咧，就可能就會冇得出噶啦。希望大家明白先。另外啦如果想支持我 Marvin 咧，亦都好簡單嘅啫睇完片俾個 like 啦、留言同埋咧分享埋俾你嘅朋友咧，已經就係咧好支持，即係支持我 Marvin 嘅即係最重要嘅舉動啦。好啦，尾場啦，第11場3班嘅1400米啦。呢場馬咧，即係如果話睇翻個啲馬級數嚟講啦，其實都分得好明顯下噶啦。1號嘅神馳，你話計馬房同埋計賽績嚟講咧，就冇可能唔係大熱門嚟嘅。另外仲有2號嘅彭才啦，亦都唔差得過神馳。繼續用得潘頓咧即係都好難唔係第2匹熱門馬嚟㗎。你話邊一匹最後係大熱門咧，我都講唔埋不過都走唔甩係呢兩匹馬㗎啦，一定咧就夠孭起個電算機有突嘅。正路計啦即係當我講得保守啲啦，3甲最少都會有其中一隻喺度嘅如果你話兩隻都冇咧，咁真係咧爆到九彩㗎啦。呢啲咧亦都咧即係我覺得啦，就無謂特別去拗氣啦。好啦，你問我 Marvin，如果你話喂，我真係唔係好想買呢兩隻或者係話呢兩隻冇計啦咁我都覺得係佢會係啲膽材嚟嘅。咁究竟仲有咩馬係需要兼顧嘅咧？我可以介紹兩匹俾大家。第一匹啦就係7號嘅何好運。呢匹馬咧今季咧就第一次增程嘅啫因為咧今季全部咧佢都係跑1200米嘅。咁喺上季尾啦，7月1號啦，曾經跑過一次1400米，嗰次係跑第4嘅。呢匹何好運啦，我認為係一匹幾忠心嘅馬嚟嘅，因為好多時啦佢都會肯走一段俾你睇啦。佢跑1200係咪話一定好過1400米呢？我真係唔敢講啦。不過1400米呢，佢係一定應付到嘅。同埋咧何好運啦，其實咧都有好幾次啦，見到佢咧係過終點之後咧，其實係仲有氣力咧去衝嘅。所以咧跑1400米咧，可能咧更加適合咧都未定。我覺得啦，今次佢增程啦，雖然你話相比起1號嘅神馳2號嘅彭才嚟講咧，機會就一定係冇咁大嘅。但係你話如果兩匹馬即係呢1號2號啦，有啲咩失準嘅話咧，咁何好運咧就好有機會咧可以咧攝上嚟咧上名噶啦。好啦，另外咧有匹冷門啦，都可以留意一下嘅，就係13號嘅定數。呢匹定數咧，你話如果睇近績嘅話咧，就一定唔開胃噶啦因為咧踏入25年之後啦，咁佢跑過3次3班3次咧都係雙位數名次過終點嘅。不過咧今次咧除咗係揾到希威森啦代替咧鍾易禮出賽之外咧，操練方面咧都見到呢匹馬都好積極下嘅。
因為咧即係近呢個零兩個禮拜度啦，安排咗幾課咧同啲扣女拍跳，咁同埋咧丁冠豪雖然而家咧就仲喺練馬師嘅榜尾，咁但係咧其實咧距離話合格繼續有牌咧，其實都係講緊3-4場嘅事嚟嘅啫。咁而家距離殺科啦，剩翻2個半月左右啊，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咁我諗佢都唔想話特別夜長夢多噶啦嚇，咁都盡下啦，係嘛？即係努力啲啦。咁呢筆定數咧，今場嚟講咧，下風就一定係下風噶啦，係搏一搏佢啊，有啲嘢變咗，會唔會咧即係有啲意外嘅收穫咧？冷腳嚟講咧，我覺得佢可以拖得住嘅。咁啊，呢啲馬你話如果臨場有飛嘅話亦都有人睇中佢嘅話咧，咁大家咧就真係要小心啦。好啦，咁啊同大家介紹咗呢場啦喺尾場呢個第11場3班14米，今日除咗1號嘅神池、2號嘅彭才之外咁我覺得咧仲要兼顧嘅馬就係7號嘅可運啦。冷腳咁啊，可以拖埋13號定數咁希望啦，我呢次嘅心水啦，我幫到大家，咁亦都預祝大家啦禮拜日嘅賽事同埋禮拜六嘅賽事都贏多啲。